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頻道。今日係8月5號星期二啊，我又參加咗關鍵嘅2天惠州團啊。首先就點咗名，攞咗點名卡先。呢個團係入住翡翠山嘅華美達酒店啊。點齊人數就跟住行去香格里拉上車啦。今日我哋就係坐呢架車去惠陽嘅翡翠山華美達酒店。羅湖口岸係第2個站上車啊，所以我哋一上車就已經見到有2支水同埋個紅包派咗俾我哋。呢位就係我哋今次嘅導遊姐姐王菲，關鍵王菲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啊？我知道我哋架車有好多老友記，咁啊，你哋如果經常跟我哋關鍵，知道我哋有《三國演義》嗰啲角色啦，係咪啊？呂布、董卓、周瑜啊，仲有貂蟬啊。呢啲角色我就係佢哋其中一個角色，我叫關鍵王菲。你哋直接叫我菲菲啦，好冇？王菲知唔知啊？少少啦，俾啲面啦，少少。跟得關鍵都知道有推銷零食嘅時間。今次個紫菜話唔同上次嘅牌子嘅，其實啲零食咧都大同小異。今次有個新品種喎，叫做蔬果海苔，比較特別啊，同埋有啲蔬果喺度，好似感覺上健康一啲。其他零食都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芝麻球啊、紅棗夾兔啊、蝦餅嗰啲。大約12.3已經到達食飯嘅地方啦。今次係食9大碗啊，唔係9大簋啊。首先出場嘅係是日靚湯、生熟地湯，都 OK 嘅呢個湯。跟住嘅葱油雞又非常之惹味啊。而呢個鴨呢，個個團友都讚好 OK 嘅，呢個冇錯。梅菜扣肉就好餸飯咯，普普通通啦。咁呢個西芹炒鮮魷都係普通啦，一般嘅味道啊。跟住呢個蘿蔔炆釀豆卜都清清淡淡咁。跟住呢個都 OK 嘅，清清淡淡。再跟住呢個炆腩肉都幾惹味。呢個枝竹炆魚腩就麻麻地。因為我哋呢圍台有12人啊，所以就冇咗2個加餸俾我哋。呢個應該係個炒菇類啊。咁啊齊9樣啦，連埋個菜。餐廳出面仲有雞賣同埋鴨賣喎，仲有得試食。咁試過味道都唔錯嘅，但係因為第一日嘅關係，所以就買唔到啦。咁有啲團友就試咗啲茶果，都話 OK 嘅。除咗雞鴨之外呢，仲有好多乾貨煲湯料。咁有啲團友呢，都有發揮佢哋嘅掃貨精神喺度買咗好多嘅湯料啊。咁又有啲乾果啦，都唔錯嘅。湯包都幾抵，12蚊包啫喎。仲有啲乾果之類。呢個桑葚乾果呢，就賣38蚊包。咁其他有啲冬菇啊，都好實惠，都係20蚊一包，雲耳都係20蚊包嘅啫喎。枸杞都係20蚊包一律啊。各式嘅涼果都有得試食啊。餐廳出面有現切嘅大雪菠蘿賣喎，我都係買咗一盒啊，一大盒先係10蚊人民幣，好抵啊！咁菲菲咧就派咗啲溫馨提示俾我哋啊，咁詳列晒酒店嘅資料啊，包括 WiFi 密碼，最緊要係翡翠台嘅係20台啦，同埋用餐嘅時間啦，仲有啲泳池啊、健身室嘅開放時間啊，最重要嘅係聽日嘅集合時間。呢個團都比較休閒啊，主要係享受酒店嘅設施，食自助餐。如果想 hea 下嘅，就參加呢個團都唔錯啊。1.8個字到酒店啦，咁導遊姐姐先同我哋去攞辦理房卡啊，咁要等一等。酒店大堂都好宏偉啊，地方都好大，好明亮。雖然唔係話好豪華，但係都好舒適嘅感覺。萬字8306啊，而家上去睇下咯，開箱俾大家睇。嘅走廊啊，我哋06啊，今日306，個個都係住2、3樓啊。個簡單嘅 room tour，咁一入門口呢個應該係個衣櫃嚟嘅，係啦。
有2件浴袍啦，有啲棉被嘅。咁呢度有個夾萬嘅，有夾萬仔。呢度下面有啲烏衣袋啊，有環保袋啊，有2對嘅一次性拖鞋。咁有熨斗都有衣架，上面有啲逃生嘅防火嘅用具啊。浴缸喺出邊嘅喎，呢個有浴缸嘅。呢個係翡翠華美達酒店，係乾濕分離。咁呢個係馬桶嘅地方，呢度係木淋浴間，有花灑，熱帶雨林式嘅花灑。呢度全部呢個廁所淋浴間嘅環境係咁樣嘅。閂返門先。咁呢度係個洗面嘅地方，洗手嘅地方啦。咁下面有毛巾，風筒喺下邊嘅。呢度有個風筒，洗手盆啦，有杯啦。呢啲係我哋嘅，我哋買嘅菠蘿蜜啊，咁啊關鍵水。咁有2支嘅免費水啦。咁有煲啊、茶包嗰啲嘅。呢度睇到其他，打開櫃桶係冇啦，係隻茶包、咖啡嗰啲。咁呢度係有個雪櫃，有個雪櫃嘅，都好有個雪櫃。床頭櫃有啲插蘇啊，可以叉電嘅。咁有2張嘅單人床啦。咁呢個係鋪咗地氈，我就麻麻地喜歡。跟住呢邊有個行李嘅架，可以放下行李。咁20台咧就係翡翠台嚟嘅，咁可以睇下電視啦。咁呢度跟住有個台啦，可以我哋食下嘢啊、寫下嘢咁樣嘅。有張梳化仔，呢度有梳化，床頭都有嘅插蘇噶啦。我哋入住呢間係一個湖景嘅露台房啊，對住下邊一個係天鵝湖嚟嘅。對面嘅又見到啲便利店啦，同埋有啲養生館都可以去行一行。呢間酒店嘅環境非常之唔錯啊，而房間亦都有浴缸啦，呢個設備都非常之好，因為而家好多酒店都冇浴缸嘅設備噶啦，通常都係淋浴間啊，浴缸係比較少啲咯。自助晚餐係5點半開始啊。有啲海鮮凍海鮮蝦啊、蟹啊、蜆、貝殼類嗰啲海鮮類，醬汁、票頭嗰啲。呢邊係沙律吧，有幾款沙律菜。呢邊係幾款沙律，有車厘茄嗰啲沙律。呢度有幾款生果，跟住係火龍果、番石榴、西瓜、哈密瓜。呢個係精釀嘅鮮啤酒啊！鮮啤酒啊，呢度大杯350毫升啊！如果喜歡有啤翻2啤嘅就 OK 嘅呢個。呢度有個汽水櫃，各式嘅汽水飲品，罐裝、樽裝、紙包都有，有可樂、雪碧啊，橙汁，有可樂、雪碧、橙汁，同埋有啲紙包飲品，有可樂啦，紙包飲品。跟住呢個隔離係雪碧，都係啲紙包飲品。跟住呢邊係有橙汁同埋紙包飲品。呢邊有啲熱盤涼瓜筒骨湯，啊有酸菜魚喎，呢個翡翠山貴豆炒芥蘭、炒菜、炒蝦、羅勒牛肉炒飯、海皇炒麵。呢度有個酥皮湯啊！隨便當有香腸、羊、雞翼、菜花奶油、蔬菜、黑松露蘑菇炒飯，有啲粟米、肉醬意粉、薯條、啲鮮奶卷、燒、披薩都有喎，有2款嘅披薩啦。咁呢度係淥麵嘅區啊，有啲配料啊。全部呢係配料啊，調味料，粉麵檔啦，呢度係粉麵檔，
有幾款，有4款粉麵啦，有河粉麵啦，有啲菜啊可以自己夾，叫師傅錄。咁有啲配料，有啲魚蛋粟米嘅。哦，有個中式燉湯啊！呢啲係啲燉湯，中式燉湯。火鍋嘅有啲火鍋配料，有啲肥牛啊卷、羊卷、羊肉卷。火鍋嘅配料啊，菜啊、蔬菜、雲耳啊、冬菇啊、豆苗啊嗰啲，全部啲菇類係，就係啲調味料咯。各式其式啊，乜都有。各式嘅壽司啊，呢邊有壽司，有啲瓦薩比啊配料嗰啲嘅。刺身有吞拿魚、三文魚、八爪魚、希靈魚，有素鮑魚，有呢幾款，有希靈魚、吞拿魚，有個煎檔，有羊餃，煎緊羊餃，有羊餃、豬扒、雞扒。羊架嗰啲，咁呢度有啲凍盤、冷盤，意大利海鮮沙律啊、鳳爪啊、酒，有啲沙律菜嗰啲，都幾多嘢食喎，唔錯啊！嘅甜品啊，綠豆糖水同埋有啲，佢應該係椰，睇下先咩嚟㗎？西瓜涼粉嗰啲咯，類似係。咁有啲甜品區，有好各式嘅蛋糕仔啊！蛋糕仔呢啲好多款嘅蛋糕仔，哇！甜品好正喎！有啲紫薯嘅麻薯啦，仲有啲葡撻，咁有個麵包機，有啲各式嘅麵包可以烘翻啲麵包嚟食，佢跟埋啲果醬啊、牛油嗰啲。可以烘翻個麵包，唔少得嘅係小朋友嘅朱古力噴泉啦，有啲棉花糖啊、生果嗰啲咁，有啲配料咯，有啲啫喱糖，有啲蛋糕仔，有芝士 cake、笨蛋巧克力、tiramisu 都有喎，瑞士卷，有呢啲蛋糕，有木糠布甸喎，多咗。但冇 tiramisu 啦，唔出啦。係咪好多嘢食咧？咁未算喎。原來我哋係包埋個湖畔酒吧嘅，咁係燒烤吧嚟嘅。咁我趁住未天黑嘅時候咧，就出去影下個天鵝湖俾大家睇下。原來呢度養嘅黑天鵝嚟嘅。咁湖畔酒吧咧，仲有菲律賓歌手唱歌嘅喎。但係如果想聽唱歌嘅咧，就要唔好揀星期一嚟啦，因為佢咧就星期一就會休息嘅。可以揀其他嘅時間嚟聽歌啦。導遊姐姐話呢度啲嘢飲都可以攞嘅，即刻可以食完咧出嚟坐下飲下嘢，亦都有啲甜品，少少有啲生果可以食嘅，即係可以攞呢啲嘢食嘅都可以。都有呢邊都有啲嘢食，有啲凍嘅海鮮都係有蝦啊嗰啲，火鍋嘅材料啊，啲丸嗰類。跟住喺呢邊有啲調味料啦，亦都有啲料，都係有披薩，有2款，有幾款全羊啊都可以攞，有燒雞，有啤酒啊，鮮啤嚟嘅，如果中意啤翻2杯嘅 OK 啊。湖畔吧有各式嘅啤酒可以飲啊，可以攞嘢飲，攞嘢食，佢好多酒水啊，長島冰茶，有雞尾酒喎，幾靚嘅雞尾酒，檸檬水都有，有熱水，有菠蘿汁喎。呢度都有粉麵檔，同樣都有粉麵檔。哇，牛雜都有啊！嗰個入面冇喎，可以整牛雜米食啊！有串燒雞翼，有呢啲串燒可以叫佢整喎，有蝦有剩啊，有粟米仔，有呢啲嘢，好似仲正過出邊。副整緊披薩，有幾款披薩。今次有2位團友生日喎，又有生日蛋糕送。
食完咁豐富嘅自助餐，梗係要出去行下消化一下啦。咁啊，最好嘅去行下天鵝湖，睇下天鵝，同埋行下附近嘅益田假日廣場。行下呢個益田假日廣場啊，有麥當勞啊，有翡翠山益田假日，你哋好多人啊，百合你都有啊，有人唱歌添啊！有間天虹超市可以去行一行。個廣場有間好大嘅天虹超市啊，大家可以嚟睇下，有好多生果啊，可以自己唔夠嘅再嚟買下。意猶未盡都可以嚟呢邊唱聽啊，呢度好多人唱歌啊。意猶未盡嘅話，可以再嚟呢邊再繼續聽。早晨啊，好早啊，我哋7點鐘落到嚟啦。呢個早餐係6點半到10點半嘅。咁都係，咦？又係琴日嗰啲麻薯條啊，有啲麵包啊，有啲朱古力乜粉啊，有呢個另外一款麵包，有幾款麵包。呢度就係麵包區啊，可以去攞個麵包放返去咯。有個麵包布甸啊，有個蛋撻仔啊，都係有啲酥餅。咁呢度補充嘅麵包係啲果醬啦，烘麵包機啦，都係啲麵包，都係麵包。呢度生果區有香蕉、梨仔，有啲罐頭嘅生果。嗰個係咩木瓜條應該係，有啲提子，嘅沙律菜一樣，都係啲番茄沙律、青瓜，都同咁一樣。有番石榴、火龍果。蜜瓜同西瓜都有，多咗啲芝士拼盤啊，各式嘅芝士。就晚餐一樣啦，都係有啲花茶、紅茶嗰啲。咁個咖啡機啦，同埋5穀熱飲酸奶機都有嘅。呢個都係同琴日嘅飲品一樣噶啦，都係咖啡機，有幾款花茶同埋啲水煮蛋。咁呢度應該係煮即煎奄列蛋嘅檔口，有煎雞蛋檔口，有啲腸仔，有啲炒，有幾款嘅涼菜，有烚花生啊、雲耳啊、沙律，有味噌湯啊，有飯啫。呢個有個三文治仔幾得意喎！有啲三文治，呢個溫泉蛋，有啲冷盤啲肉，切肉嗰啲雞肉，有幾款嘅條頭啊，佢嘅係熱牛奶、熱豆漿。昨晚係擺手切嘅肥牛，呢邊仲有啊，琴日嗰度都有啲熱盤啊，炒蔬菜嘅雲耳啊，連有炒豆角。豆腐、麻婆豆腐，呢個有2款嘅果汁、橙汁同葡萄汁，係咁多啦。個早餐都可以上船。粉麵、炒芽菜、炒勝瓜、炒菜、炒麵、炒飯都。蜜炸香蕉加叉春卷2款，有啲香草、蘑菇、南瓜、西蘭花、番茄仔。有烤嗰啲灼瓜啊，嗰啲粟米、茄汁豆、麥片粥，一煎堆都有，有油炸鬼。跟住呢個係麥寶粥、麥粥，同埋呢個粉麵檔嘅配料啊。粉麵區有啲蔬菜，有幾款粉麵檔。可以自己揀材料嚟，譬如有啲丸類嗰啲，中式點心都係啲包點嗰啲，都係啲烚嘅粗糧番薯啊、薯仔。戶外嘅泳池啊，都有啲人游水。不過而家今日好好天氣，
落咗咁多日雨，終於好天氣啦，可以游下水。有大人池，亦都有 BB 嘅戲水池，有啲小朋友嘅戲水池，比較淺啲，有啲滑梯玩下嘅。帶埋小朋友嚟都啱㗎，小朋友游呢邊，大人游嗰邊。舞蹈室啊，可以拉下筋嘅，可以愛嚟，都有人啊，係影人啊，有人喺入邊。走咗啦，舞蹈室，而家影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啊。佢冇手尾嗰啲人，唔執翻啲嘢嘅。呢個舞蹈室咯，啱啱去完游水啊，話好多人游水啊，因為太熱啦，呢個天氣最啱係游水。其實如果唔游水都冇乜嘢好玩。呢個係呢間酒店嘅餐廳嘅價錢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午餐呢，就會喺酒店嘅中菜翠苑度食飲食。佢係計一張點心紙一圍大台咁樣食嘅。第一輪嘅點心係預先同我哋點咗嘅。首先上嚟嘅係乾炒牛河，但係得3片牛肉。我冇食到呢個乾炒牛河，所以不願置評啊。叉燒包都冇食到啊，所以都唔能夠俾評語啊。叉燒腸就非常之好味啊！最好味呢，我就係覺得係蝦餃啦，皮薄餡靚，新鮮彈。榴蓮天鵝酥呢，就襯翻佢哋黑天鵝啊，造型一流，但雞仔造型嘅鹹水角好可愛，但係稍嫌皮厚咗啲，麻麻。我哋叫咗好多點心啊，反正都係任點任食，我唔介紹咁多啦，到時大家自己去發掘一。食完個點心午餐，大約1點20分就離開酒店，去最後一個景點。2點20分啊，去到鹽田海濱站度。其實呢度自己搭地鐵嚟都可以㗎。呢個鹽田海濱站道最出名嘅就係呢個燈塔圖書館，好多靚女嚟呢度打卡㗎。我帶大家行一圈睇睇啊！都係普通嘅圖書館啦，可以大家喺度靜靜地睇下啲書。其實有啲係打卡位咁樣咯。最受歡迎嘅打卡位就非呢度莫屬啦。呢個位置長期都有啲靚女擺 pose 喺度打卡㗎。頂樓呢度都係一個打卡位嚟㗎。大家可以搭地鐵到海山站行過嚟就得㗎啦。最數都係今次啦。3.4個字就到咗羅湖啦。